歡迎我頻道開始前一定按讚，今日玩巔峰極速。呢個位嚟個直線加速，好，呢個位轉，呢個位轉到，呢個再轉，再加速，呢個位再轉，好，呢個位嚟個直線加速，呢個位再嚟個直線加速。後邊部 P 就暫時追唔到啦，咁我哋就繼續追前面呢部馬丁啦。然後再轉，再加速，睇咪再追到，追到，睇咪再追到前面嗰部 P 就追上嚟啦。呢個位靚彎，再加速，部 P 又追咗上嚟啦，呢邊再轉彎。呢個位再嚟個直線加速，前面就係終點啦。呢個位左轉 ，OK。有呢條片喺度，咁下集再見，大家拜拜。